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期節目嚟到咗我哋泰豐金鳳園啊！而家呢個時間咧，俾大家睇睇啊！1月30號，我哋呢度咧係12月31號收樓嘅，亦即係話咧仲未夠一個月，仲爭一日就搞一個月。我已經將業主嘅屋企嘅燈飾以及佢屋企個櫃已經砌咗上去啦，就咁快。啱啱咧師傅完工啊，咁樣咧連包裝紙都未捨得掉㗎啦啊，仲未掉出去我就即刻過嚟拍攝，所以呢個好真實嘅。咁啊，真真正正係工地嘅一個情況啦，同大家係即刻開箱嘅。而家呢度咧就係83個平方嘅，大家應該都好熟悉呢個間隔啦嚇。咁唔使70萬就可以擁有呢個大裝修嘅3房一次單位，而且咧仲係比亞迪雙圈嘅現樓可以俾到你。又可以咧做到我哋嘅低首期。咁啊，先講講業主咧係點樣設計呢層樓嘅。咁啊，而家咧可以見到我哋有一個餐邊櫃喺呢度。咁啊，我最近亦都講咗啦，我哋嘅直廳戶型咧，如果你想將嗰個背景牆啊，本身呢個裝電視嘅，以及我哋嘅梳化位調轉咧，你就將會獲得一排好長嘅櫃嘅位置。3D 同我講咗，實物我都已經做出嚟俾大家睇睇啦，好清楚啦。餐邊櫃連住咧呢度係電視櫃咁樣過嚟嘅，甚至乎咧我就同大家講啦，嗱，封窗之後通鋪拆咗佢再封窗，你唔覺得已經大咗好多咩？呢個就係實實質質俾你見到嘅一個版嚟嘅啦嚇。所以咧我平時同大家講嗰啲裝修方案嘅設計咧，全部有經過係實質嘅考驗㗎。係經過推敲嘅。原本咧呢度有一個趟門嘅，而家咧就全部拆咗啦，啊封窗啦，再加埋咧呢邊咧醫通啊，同埋我哋嘅嗰個燈啊都已經裝咗上去㗎啦嚇，再加埋呢度又係我哋嘅一個封窗嘅一個情況啦，又喺往外面推係平開門嘅。同時嘅話咧，呢邊咧我哋亦都有一個儲物櫃喎，已經係冚咗上去咯。當然啦，仲有啲收尾工作咧，師傅呢幾日會過嚟處理啊。但係可以見到咧，上面嘅儲物空間咧係十分之多，以及咧我哋將呢度咧就係包管啦，所以做全屋定製嘅感覺咧就係咁樣，非常之有好處嘅。我哋嘅儲物空間咧係足夠，而且你會發覺咧，開門位唔會頂住上面嘅醫通啦，呢啲好細節嘅地方啦，我哋會亦都考量咗去入邊嘅嚇，呢個非常之清楚嘅，係啦，呢邊咧就係佢露台嗱，包括埋我哋嘅一個美縫啊，全部都會同大家去做好嘅，好清楚嘅。咁啊，客廳方面嘅話就同業主咧留咗一個我哋嘅窗簾盒嗰個位置啦嚇。原本咧發展商佢哋交付嘅我哋叫做背景牆咧係冇喐到嘅，就係作嗰個梳化嘅背景牆啦啊。咁呢一邊咧又可以裝個落地嘅我哋嘅嗰個電視櫃落嚟啦，75寸嘅，包括咩我哋電視已經同裝好啦，仲有上邊嘅我哋嘅一個隔離嘅冷氣機啦，已經亦都係同業主裝好咗。仲有咧，我哋呢邊好實際嘅呢邊咧有個電掣位嚇，咁樣我哋啲線咧咁樣落嚟就靚好多同大家睇睇啊！嗱，我一大力一冚，佢都唔會嘭一聲啊！所以呢個咧五金配件用得好咧，就係實實質質，我哋業主自己係用得舒心、用得安心嘅。所以呢啲係細節位啊。咁同時嘅話咧，我都講啦有啲餐邊櫃咧裝嗰個軌道插座真係好好睇啊！呢個公牛嘅，咁我哋上網咧同業主買咗，直接放咗上去就搞掂啦。以及咧上邊呢度咧，亦都係裝咗我哋嘅嗰個玻璃櫃啦。咁如果再整嗰個燈帶咧，其實會好好睇嘅嚇。門板仲未調試嘅，到時候咧仲會去整一整嘅。包括埋呢度仲有啲大嘅嗰個拖筒嘅，咁樣可以放啲物品喺入邊啦嚇。嗱，而家我係咁嘭佢都唔會話嘭一聲咁樣落去嘅，係咁嘅。嗱，呢個有個造型燈，呢度係我哋嘅飯廳嗰個位置啦。呢邊亦都可以擺4人台喺呢度冇問題嘅 ，OK 嘅。仲有入到嚟咧，我哋已經將嗰個雪櫃已經係度好尺寸冚咗上去啦，啱啱好我夠一個人嘅位因為佢呢度咧發展商上邊係做咗我哋嘅一個吊櫃啊嘛，所以係啱好個位置係冚得上去冇問題嘅 ，OK 嘅以及咧出邊啦，洗衣機咧就做咗我哋嘅嗰個我哋嘅家政櫃啦，冚咗上去啦，以及咧整咗一個洗手盤啦，以及
上邊咧亦都係有我哋嘅一個包管啊，以及包住咗我哋嘅嗰個熱水器喎，係啦啊，咁啊記得咧開湯嗰時候要懟條窿咧，咁樣懟條管出去俾佢散熱先得啊！我哋呢啲所有嘅位置咧都會去考量到位嘅，以及咧呢邊亦都係裝咗我哋嘅嗰個叫做隱形防盜網啊，係用鐵絲啊不鏽鋼嘅咁樣嚟裝嘅嚇。嗱呢度真係水咧可以接通，可以洗嘢，可以洗手嘅。OK， 比較方便嘅一個設計啦嚇。咁啊業主喺呢度落下啲小型嘅衣物，亦都冇問題嘅。嗱客飯廳咧就係咁樣噶啦嚇，好實用啦係咪？入邊仲有㗎，未完㗎。嗱呢度先入嚟睇嗰個主人房。主人房咧，因為呢個位置原本咧係非常之空嘅，好大嘅，所以咧佢就整咗好多個櫃啊，有好多個收納空間咧喺度上邊，以及咧呢邊咧亦都有改咗嗰個電掣位嗱，就喺我哋呢度一出門口嗰個位置咧就可以關啦。咁而家咧就俾佢通風透氣啦，呢邊仲有啲空間嘅。同時嘅話咧，亦都係做咗我哋啲造型啊！呢度仲有啲掛衣區放咗喺呢度啦，呢度全部都係割出嚟嘅嚇，亦都係同時入邊有好多嘅空間咧，同業主已經仔仔細細一個一個咧對得好清楚嘅掛衫區，然之後延伸咗一個書台出嚟做咩咧？做床頭櫃嘅，咁將嗰啲電掣位咧就全部接線拉到嚟呢度，非常之清楚嗰個佈局嚇。同埋咧，我哋自己原本發展商贈送嘅呢一個背景牆咧，係完全吻合匹配嘅。咁到時候咧，我哋業主將棚床擺咗喺呢度咧，咁樣住落嚟就非常之安心㗎啦。呢一層樓絕對係可以過年喺呢度食埋年夜飯都冇問題嘅嚇。而且你會發覺嗱，冷氣咧，我哋已經亦都係同業主安裝咗上去啦，唔會對頭吹嘅。上邊嘅燈咧已經亦都安裝好啦，甚至乎咧，我成日 sell 樓拍片講過嘅呢一度嘅嗰個防盜網啊，已經嗰個同業主係拆咗嘅，個景觀咧直接係望到前邊薄林騰穗嘅嚇，而且嘅話亦都有個蚊網喺度上邊啊。呢個要做乜嘅咧？俾大家睇睇好仔細嘅嗱，咁樣可以拉，咁我可以拉個窗門落嚟。包括埋呢度都係一樣地，咁就得啦嚇。咁樣我哋去拉門咧就方便。嗱，而家要通風啦，因為啱好裝嗰個櫃係咁樣出嚟嘅，係咪好好用、好實際咧？呢啲顏色啊、板材等等都可以去選擇更換。我哋亦都會出好專業嘅 3D 圖啦、內部設計圖啊，同業主講得好清楚，大家放心。嗱，睇完主人房啦，呢度個櫃啦，好多空間啦，再睇完隔離。隔離咧，因為個房間咧個空間有限，所以咧我哋直接做咗個榻米喺呢度啊。呢度咧係冇窗台位噶嘛，全部都已經剝晒啦嘛，所以咧佢就冇窗台，唔使我騎個過去，直接可以咁樣整。嗱，見唔見到啊？呢度打開方式係咁。嗱，我反咗過嚟嚇，咁樣嘅，然後我一拉呢一度好多嘅一個空間咧，去俾到業主去用嘅。你睇下幾深幾誇張，係好誇張嘅嚇。好深㗎呢個，我哋再整個床一上去就搞掂啦。當然啦，呢度如果要放嘢嗰時候咧，攞嘢嗰時候就移個床墊出嚟就麻煩啲啊，優缺點都好明顯嘅。咁啊，仲有呢邊啦，亦都係延伸啦，做我哋嘅床頭背景板啦，以及有張台延伸過嚟啦，往上發展嘅空間啦，將上邊嘅嗰個位置咧，真係用到盡嘅，係好清楚嘅一個佈局，係啦。係咁嘅，可以放好多嘢啦啊！同時嘅話，我哋亦都係將呢邊嘅燈咧個開關就放咗喺呢度，而且上面係變色燈啦。我哋影下上邊先啊，咁樣嘅有暖色調有冷色調嘅嚇，隨意變換，好清楚嘅一個佈局啦，係咪先？嗱，仲有嘅未睇完嘅呢個係3房單位啊嘛。廁所方面咧冇大概改變啦，就係嗰個窗嗰個位置加咗嗰條嘢啦嚇，同埋我哋嘅嗰個其他房間一樣。嗱，仲有陽光房，嗱呢個最尾一個房間，呢度亦都係啦，上邊嗰個燈咧可以轉換顏色嘅冷暖色調啦，雙變動嘅，以及咧入到嚟之後，你會發覺啊，呢個房間咧亦都係已經裝咗櫃，已經裝咗冷氣機俾到你，甚至乎嗰個電掣咧已經搞掂，就係未插上去啫，其他都冇乜太大問題嘅啦。呢個就係陽光房嗰個佈局嚇，咁樣嚟嘅，亦都可以放好多嘢啦，冇乜問題嘅。咁啊，我哋同時
時不時講嗰個見光板啊，係咁樣嘅。嗱，呢個顏色咧，同埋我哋呢一個櫃門個板嘅顏色係一致，咁就叫做見光板啦嚇。咁加上去之後咧，就會一體化，好睇好多。甚至乎咧，有啲業主咧用圓弧形嘅，咁亦都係冇問題嘅。美觀度亦都係進一步加強啦，係咁嘅。嗱，今層單位就開箱到咁啦啊，仲有軟裝咧就未上嚟。當然啦，仲有後邊搞衞生嗰啲嘢咧，我哋亦都會慢慢去 follow 翻嘅。咁啊，都係嗰句，致力於咧讓我哋嘅業主咧早啲入住，咁樣嘅話，團年飯就可以喺度搞掂啦嚇。咁show 出嚟呢層單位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當然啦，我仲唔止呢一層單位嘅，仲有咧好多嘅案例咧，可以同大家慢慢去分析，慢慢去拆解一下。咁啊，敬請留意我哋後期嘅一個節目啦。咁啊，非常之感謝大家嘅關注。如果你有相關嘅一個裝修需求，或者想過嚟呢邊睇睇樓啊，買下樓，順便揾埋我裝修嘅話，都可以聯繫我或者我太太 Caroline 嘅。我哋今期節目就先到呢度啦，下期節目再見，拜拜。